你哋已經係得到阿可 Sir 嗰個嘅真傳，乜嘢叫做 DY 啊 YG 係咪啊？呢啲好犀利㗎啦！咩叫 Rental Group 啊？咁你哋識晒㗎啦。而家咧就有個動作係咩咧？咁就如果你讀到某一串嘅數字咧，符合到咧，就叫做符合到一個叫做 YY ending 嘅要求。因為呢隻牛係咩咧？係YY ending 嘅牛嚟嘅，得唔得？我哋Ivan Sir 麻煩你報章一下呢度啦，報咗出嚟呢一度個報機。嗱，影住呢度啦。如果睇唔到就咩咧？得係嘛？嗱，你係啦，你影咗上去啦。嗱 ，OK， 嗱，呢度咧你可以出面睇到嘅。我哋而家呢隻牛咧係11 kV 比380嘅，得唔得 ？OK 啊。而係佢嗰個嘅 M 數咧係幾多啊？揾到一個 M 數啊！揾到 M 數，我指佢出嚟，呢個睇到幾多啊？2.62係佢嗰個 full load current 嚟嘅，得唔得 ？OK 啊 ？HV3嘅 full load current， 佢呢個咧你會見到4.26嘅係咪？4.26呢個係咩咧？佢嘅內阻嚟嘅，得唔得？2.6M 就係個 full load current，4.2呢個咧就係個內阻嚟嘅，得唔得？咁我哋睇多少少嘅 land page 啦。呢一個咧，佢係行緊係咩咧？呢度係 Y， 我都讀出嚟啦 ，YN 嘅0嘅，得唔得？所以呢個 phase shift 係乜嘢啊？呢個度啊 ，good 零度，即係意思 HV 沙係向上 ，LV 沙都係向上嘅嗰個嘅節奏，即係冇 phase difference 啦。咁樣呢度啦，最主要你哋注意呢度，同埋呢隻牛係細牛嚟嘅，幾多 kVA 啊？係得50嘅啫，但係個測試都係一樣㗎啦，大牛細牛咁樣50嘅。嗱，我頭先讀嗰啲數字咧，咁就嚟緊嗰啲 testing 係有意思嘅，咁你哋盡量係一陣間有張相啦，呢度得唔得 ？OK， 嗱，所以嚟講，我哋而家試咧係 YY 0，我想試到嗰個0度出嚟嘅，得唔得 ？OK 啦，點試啊？去你哋嗰個 test form TX2咧，最尾嗰度有一格嘅，要谷幾多谷落去啊？220嘅，跟住抄數嚟嘅。HV 晒1啦，即係意思呢度啦，抄數啦，係咪？仲有一個咧係1對2嘅喎，1對2喎，1對2係咩意思啊？1係呢邊，2係嗰邊，係咪？咁即係咪應該？如果你攞個他標嘅話咧，又高壓又低壓咁讀啊？啱唔正確啊？所以咧，你要預備咧，係啦，一仔長啲嘅線，得唔得？一邊咧一陣間就爭住低壓咁，呢就我做啊。你跟住用一個嘅儀錶咧，呢邊咧你可以篤高壓咯，得唔得？咁你咪方便啲咯，得唔得 ？OK 啊，呢啲咁咁去做啦呢啲。咁但係咧，你見到個表咧係咪有寫住1U 2U 係點樣㗎？Test one 係 connect 咯。即係你頭先講呢條啦，係啦，就所以咧嗱，呢個開始啦，呢個 Weather Group 嘅習作開始，你嗰個嘅有一邊咧就係叫做係1U， 1係咩意思啊？開定 low 㗎，係喎，呢度咧就夾住1U 嗰邊，得唔得？另一端咧就夾住2U 嗰邊，咁我做就得㗎啦，得唔得？呢個 test 咧係要 short link 嘅，呢個就係個 short link 嚟啦，呢度。點解要呢個 short link 啊？因為佢想兩呢個 face 咧有個 reference 搭埋一齊先讀得到啊，得唔得 ？OK 啦。咁而家咧我就呢邊1U 嘅，另一邊咧就係我做就得嘅。好少咁樣嘅，但係你試到 Weather Group 其中一個方法係咁樣啦。而家1U 同2U 咧就係即係 L 大嘅 L1 同細嘅 L1咧就係夾埋一齊啦，3相咁比嘅，得唔得？咁其他 short link 咧離開咗㗎啦，頭先都 check 咗啦 ，neutral 同 Irving 啊冇嘅，得唔得 ？OK？嗰邊係咪仲有條？乜嘢啊？嗰邊係咪仲夾住啊？
嗰邊夾住咩啊？嗰邊係咪夾住咗條落地啊？哦，冇嘢，睇錯。即係我講多次啊，好嘛？嗱，三上就俾電壓落去啦，唔得，俾220去啦，頭先咁樣去做嘅啫。但係你要多一條索拎俾佢，由1U 呢邊叫1U，即係 L1啦，夾去 LV side 嗰邊嘅係 L1嘅，得唔得？即係其實將呢兩個縮埋一齊嘅，同上先縮落，同上唔縮落，咪係咯，你都識笑㗎，係咯。撞上係嘛？係咯。三個做幾得嘛？點解 HV 同 LV 要塞埋一齊啊？啱啱講過。係咯。考佢哋啫，係啊，都話你哋奇才嚟㗎啦，係啊，考試唔會問嘅，但係而家唔會問嗱但係要識得做呢個動作得唔得 ？OK 咁好簡單嘅啫，而家係要度勻去 HV side 度勻去，跟住係 LV side 係度勻去嘅呢個咁樣，係啦，仲跟住最尾就撩嘈咁樣度啦。OK， 咁我而家開電啦，阿 Ivan 唔該幫我開電啦。小心啦！我注電啦！落幾多喎？我注電啦！行開啊！220啊！係啊！你將個圍欄圍翻住佢啊！你唔係入去圍欄入邊啊嘛？係啦，唔係圍你啊嘛，係圍個儀器啊嘛。係啦。OK，AC 嘅，好，篤㗎啦，係啦，篤幾多落去啊？220一隻。84、86。87係啦，200、201、OK， 嗱而家220嘅呢個咁樣啊，咁我而家咧就係唔好轉變嗰個嘅 value 啦，咁我而家度勻佢先啦，呢個咁樣。HV side L1、L2 嘅219.8。13咧218.4，sorry 23係啦，我再嚟過，唔好意思啊。12咧就219.5嘅，13就係218.2嘅，23就係218.4嘅，跟住仲有咩啊？撩槽，呢個撩槽都唔係俾喎。得唔得？126.8 L2 撩槽126.9，佢係呢個方嘅。喺邊度寫啊？咁我淨係唔好意思，我淨係度上啦。但係而家咧就係互相對啦。互相對係咩意思咧？就係我而家咧夾咗一端咧，就係 LV side 嗰邊，我夾得㗎啦，係啦，我嗰邊。我而家咧就夾 LV side 嗰啲 L2 嘅，即係 UV 啦，我夾去嗰個得唔得？我而家夾咗咧 V 嗰邊嘅，得唔得 ？OK 啊，咁咪呢個係度嘢嘅啫，呢度。嗱，所以嗰個咧就係走嚟走去嘅呢啲啦。嗱，咁而家咧 L2 對 L2 啦，212.4嘅。L3 對 L 低壓嘅 L2 啦，214.9嘅，得唔得？講多次啦，兩邊啊。OK， 再嚟講啦，我呢邊咧 V 對 V 嘅，V 對 V 嘅 ，L2 對 L2 嘅，212.4。W 即係 L3啦，L3 對 L2 嘅215嘅，得唔得？得。跟住要做咩啊？嗰邊要轉啊！咁呢個 setting 咧唔好轉喎，而家係唔好衝大佢喎，唔同嘅喎。而家咧我就夾咗去咧 L3 嗰度，得唔得 ？L3 我對翻佢嘅啫。之後同樣嘅動作啦，呢邊 HV L2 對 L3 啦，216.3 ，L3 對 L3 啦，211.1嘅。得唔得？OK， 咁仲有一個對嘅，呢個咁樣。成個表好似同佢嗰啲唔同嘅。乜嘢啊？個表係1對1，跟住1就對3，係啦，跟住3咪對翻1咁樣咯。2對2。冇2啊，冇 U 喎，冇 U 啊，冇 U 啊。
係啊，冇 U 㗎。冇 U 啊，我冇讀 U 啊。記得1同3啫。係啊，就係咯。啱啊。我都2、3嘅，係啱啊啱啊。同埋 U short 咗啊嘛，讀嚟咩？係。係咪啊？低你唔好諗到我即係試下你啊，係啦。而家就爭到一樣嘢，就自己吸走啲嘢去啊。嗱，而家就係撩槽啦。而家我就爭咗落去撩槽嗰度嘅，呢條班嘅撩槽嗰度嚟嘅呢度。OK，呢個撩槽嗰度嚟嘅，撩槽嗰度嚟。呢邊對翻撩槽。對翻撩槽對撩槽咧112.5 ，OK， 嗱應該做嘅數字咧就做晒㗎啦 ，OK， 跟住我就擰翻嚟，跟住要點啊？記得住嗰邊識咗，係啦，跟住就唔該晒，放電，而家我就 L1 1、2、3 L2 1、2、3。L3 1、2、3，咁你呢邊咧就放埋佢啦。L1嘅1、2、3 ，LV 嗰邊嚟嘅。L2 1、2、3 ，L3 LV 3嗰邊1、2、3，得唔得 ？OK， 咁而家你先好拆嘢啦，得唔得 ？OK， 嗱，咁你下邊未有組數字嘅，係俾你個 reference 嘅，咁你應該係大約度到呢啲嘅數字。即係唔係 exactly 啦，因為我頭先用 exactly 嗰個碌數，但係因為呢一個嘅數字咧，你揭去後嗰一頁咧，就有個3個幾毫嘅東西咧，就其實想證明咧嗰兩條邊長咧係一樣，而證明到咧 HV size 同 LV size 個向量就一樣㗎啦，即係用一個3個幾毫去證明佢咁樣咯，呢個方法係得唔得啊 ？OK， 呢個咁樣，咁我會差唔多啦，教住先。係啦，我驚你哋太亂啦。如果一次過講晒嘅話，而家有3個 test 㗎啦，已經做咗。OK，咁我而家完啦。cut 機。係啦，cut 機啦。